Hello， 我係 Vanessa，Touch to Learn Education 嘅創辦人 Montessori 導師同埋 Family Coach。今日想同大家講關於從嬰兒開始發展自立嘅話題。我相信家長都係好錫小朋友，好想俾到最好嘅佢哋，亦都好享受照顧佢哋同埋被需要嘅感覺。喺東方文化裏邊咧，家長好普遍咧，就算變咗老人家，都會好想照顧下一代嘅，總係會有啲嘢係唔放心嘅。就算個小朋友已經變成大朋友都係啦。咁喺西方嘅文化裏邊咧，佢哋就相反嘅，好興咧18歲就已經踢走咗個小朋友㗎啦，要佢哋出邊獨立。咁樣好似冇乜人情味咁喎，嗬！但係其實邊方面先至係啱咧？有咩證據咧？嗱 ，BB 一出世就係淨係識得攤喺度啦。咁但係好快幾個月後咧，佢就會識得轉身，跟住咧就爬㗎咯喎，爬下爬下，對腳開始夠力咧，就想撐起身扶住側邊行。但係行下行下，佢開始對自己有信心咧，就可以放手咯喎。咁佢放手個平衡夠好嗰時咧，佢咪可以開始將對手做其他嘢咯。咁在此佢就已經可以有得到獨立，即係喺行動嗰方面可以獨立啦。喺語言嗰方面咧，BB 出世嗰陣時就會聽聲音啦，望住大人嘅口型，同埋亦都會接收身邊唔同嘅事物咁樣啦。當佢認知多咗，詞彙又學咗多啲，佢就可以表達到自己想要嘅嘢啦，亦都會喺情感嗰方面表露多咗，就表示到佢哋可以獨立思想啦。既然大自然都係預定咗人係要獨立咧，我哋就要好好地幫小朋友強身健體，令到佢哋可以有信心同埋能力去自立，亦都要盡量俾多啲機會佢哋學識點樣去處理自己嘅事啦，俾多啲機會佢學多啲詞彙，令到佢有呢個表達能力，可以好有效咁溝通。有啲家長因為太錫小朋友，驚佢行差踏錯或者做決定咧，會唔敢放手嘅，咁就長期咧就控制住個小朋友。原來有一種雀仔咧，當個媽媽發現個 BB 開始可以飛嗰時咧，佢就會有一日咧突然間喺棵樹嗰個雀巢上面咧推咗個 BB 落去嘅。咁個 BB 唯有就係即刻學識飛啦，如果唔想打死係咪？咁同埋佢亦都要好快學識去揾嘢食㗎啦，因為個媽媽唔會幫佢好耐嘅啫。咁佢點解要學呢樣嘢咧？就因為佢要求生啊嘛。咁人都係一樣嘅。如果我哋阻止個人去獨立咧，就等於將隻雀仔嗰兩隻翼切咗落嚟。呢個係會違反咗大自然嘅定律嘅。所以 Montessori 嘅教學法咧係好主張要教小朋友獨立嘅。我哋要記住啊，雖然個小朋友獨立啫。That doesn't mean 我哋係會冇咗佢㗎嘛，我哋一樣可以去同佢培養一個好好嘅感情嘅。況且當個小朋友唔需要你嗰時，但係仍然堅持想同你維繫一個好好親密嘅關係，咁樣唔係更有意義咩？今日就係講到咁多啦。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嘅話，歡迎喺下邊 comment 或者留個 PM 俾我。我哋下個星期四再見啦。